各位網友你好啊！講呢一個黑客咧，唔係單止咧，淨係講密碼保存密碼嘅問題。近時咧就有一啲高嘅科技咧，令到黑客咧本身嚟講嘅時候，可以循高科技嗰邊去埋手，去呢一個 hack 嚟嘅。咁你講到呢個網絡安全咧，大部分人都想到咧話呢個高強度密碼，或者係留心一啲叫做釣魚網站啊，或者呢一個有病毒嘅郵件啊。咁當然呢啲都係重要。但係而家近代啊，呢啲黑客咧高明嘅手法咧，係遠遠超過咗我哋嘅想像力嘅。佢哋唔單止咧就係唔同你玩啊猜密碼呢咁嘅遊戲嘅，佢會係利用你日常啊俾出嚟嘅信任啊，同埋你嘅日常嘅係活動嘅習慣啊，用一啲好隱蔽嘅方式嚟發動一啲攻擊嘅。咁有幾個手法咧，就係呢一個時候咧，佢哋時時係會用㗎。咁啊，喺我講落去之後咧，係請大家俾個 like， 做個 subscribe， 係捧阿菲力上場啊！呢一個時候咧係做個會員係啦。咁將來嘅時候有好多呢個免費嘅福利啊，就好多睇呢個講座嘅片啊，會係呢個免費送上俾你嘅。OK， 好啦，咁我繼續講落去有邊5種手法咧？邊5種嘅方法咧？第一種咧就係咧係交換你嘅 SIM 卡嘅。咁你冇忘記咧，就話你每人有一個電話，入邊有張 SIM 卡。呢個 SIM 卡嘅時候咧，就係保存晒同埋你日常嘅溝通所有資料啊，作為一個咧就係溝通嘅一個媒介，同埋儲存一個媒介嚟嘅。咁呢黑客咧就夠膽死咧，就係打電話去啊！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出卡公司，同啲客服講話去唔見咗你張 SIM 卡，而且咧就說服對方咧係同佢換上另外一張新嘅 SIM 卡，係套用咗你嘅係電話號碼。咁套用成功咧，咁就弊係啦。你個人咧所有嘅資訊咧就會俾人勾晒過去啦。每日你嘅行蹤，每日你嘅係報道啊，或者同銀行嘅係呢一個咧就往來啊等等嘅資料咧，全部咧就係呢一個一目了然啦。佢咧就為所欲為啊，套出你嘅資料咧。當你發覺係唔見咗你嘅身家嘅時候咧，已經為時已晚啦。OK， 呢個第一種幾恐怖嘅一種咧，就係黑客用嘅手法。第二種咧就話咧係有啲係知名嘅網站，佢哋會去到一啲咧就係知名嘅網站落廣告啊，又或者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就係咧係提出一啲咧就引誘性嘅一啲咧就係booking 啊等等嗰方面。咁當你如果咧就信以為真係喺個知名嘅網站唔會呃你嘅話咧，你一去到瀏覽咗之後嘅時候咧，交出你嘅資料個人資料咧，佢咧就好容易咧就將你咧帶進咗一個咧就係陷阱上面啦。咁呢啲咁樣嘅係即係廣告惡意嘅廣告咧，亦都係一個陷阱嚟噶，可以令到你咧係亦都係身家盡喪啊。咁第三種咧就話咧係而家好文明咧就係物聯網啦。咁你屋企嘅一啲咧就文明嘅係物聯網嘅用具啊，包括叮箱啊，或者係呢一個洗衣機啊、冷氣啊。有好多咧就係用呢一個咧集物聯嘅性質係啦嚟互聯嘅，用遙控嘅方式嚟係呢一個咧就係驅控嘅。咁好多時咧呢啲咁樣嘅機件咧就會存在咗呢啲隱患啊！呢啲隱患咧就會係一個你會失資料外泄嘅一個咧就後門嚟啦。咁好多時咧你喺屋企所做嘅嘢咧就會俾佢哋一個係勾咗出去，一目了然，知道晒你嘅行蹤。知道晒你個去向，咁變成咧就係佢亦都係製造好多危機啦。呢黑客咧有機可乘嘅。咁第四個情況咧就係話嗰個供應鏈上啦，有時你係小心啫，咁咧就係或者你間機構係小心啫。第三者嘅供應商咧係唔小心喎。咁當你喺迭代嘅時候咧，去呢一個咧更換一啲軟件咧，好多時咧就會中伏啦。咁呢啲咧情況嘅時候咧，啱啱係個大嘅機構或者第三方供應商去進行迭代嘅時候咧，好多人都會同時會中招。咁喺迭代個新嘅軟件嘅時候，好可能咧就係植入咗一啲咧係惡意嘅程式，到時期咧就會喺你嘅電腦或者你嘅手機上面咧就發作啦。咁亦都會潛伏咗一個階段咧，會將你所有嘅秘密將佢勾咗出嚟咧，然後外泄俾呢個黑客咧就為所欲為啊！佢咁講啊。咁最後一種咧就係好多時你都聽到噶啦，最近就係呢個叫做係偽造嘅一個係深度偽造
嘅一啲勾當啊嘅 deepfake。咁你知道咧，而家本身嚟講受呢啲 AI 咁流行咧，佢可以將你嘅聲音去武裝，將你嘅畫像去武裝，咁從而咧就係咧係製成呢個影片，呢個影片咧就會係俾你嘅親朋戚友啊去瀏覽，好多時就利用咗咧呢種咁樣嘅機會咧去騙財騙色啊，係啦，將你平日嘅語言啊或者你嘅行蹤啊、你嘅影像咧係記錄在案，然後去做一套係片集。呢個片集嘅時候咧，就係播俾你聽，等你睇到佢真人表演真人呢一個講述，佢真人講述話：我而家好危急啊，我需要咩好係緊張嘅錢啊，咁咧就係做呢一個咧就係急需救急之用嘅。咁你就信以為真，咁咧就跟佢嘅指示咧去銀行過數啊，或者係上網咧就過數啦，咁就中招啦。咁好多時咧都係啲黑客咧會用到啲咁嘅手法，係啦。咁大家就要咧面對呢5項嘅嶄新而係高技術啲嘅行騙方式咧，同埋呢一個黑客嘅係伎倆咧，我哋要用咩方法去呢一個避免咧？只有一個方法，就保持冷靜同埋咧係清醒嘅頭腦，去判斷下當時你呢一個時候遇到嘅事個可信程度有幾高咧，同埋你遇到嘅情形嘅時候，你應該係第一時間做啲咩反應咧？係啦，唔好係亂。要有秩序，係啦，咁變咗嘅時候咧，去求證，又或者問人，又或者咧就停一停，想一想，應唔應該做某個動作？譬如叫你俾銀行嘅密碼，譬如叫你呢一個時候咧過數啊，譬如叫你咧呢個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就係去做一啲撳拎嘅嘢啊，咁你就要停一停，想一想啦，係啦，睇下呢一樣嘢係咪一個正確嘅方法，一定要做咧。如果唔係一定要做嘅時候咧，你都要按低飲杯水，冷靜落嚟，諗下剛才你嘅溝通係邊個問題係有破綻嘅，咁你就會救翻你自己，會喺一啲咧就係咧係黑客嘅攻擊上面嘅時候咧，會洞悉佢哋，識破佢哋嘅伎倆，仲要保存你自己嘅清白啊。OK， 好啦，咁啊今日咧我係講到呢度，咁大家對咧以上嗰5種嘅呢一個行騙啊，同埋呢一個黑客嘅伎倆嘅時候咧，你有冇試過中過招咧？又或者你有冇咧？就係啲朋友曾經係呢一個時候咧係遇過啲咁嘅事咧，係啦。如果有話，不妨喺個留言區嗰度，我哋留下言，互相再討論。亦都做咗一個咧就勸喻，同埋咧就係提醒一啲咧就係未中招嘅人去留意下各方面嘅係即係嘅情形，係啦，俾啲意見或者係俾啲警示佢哋，等佢係唔好再呢一個犯呢一啲毛病啊，或者係中伏啦。OK， 好，我係 Philip Sir。係啦，多謝你係收聽到呢度，咁咧就我哋有機會嘅時候咧，再喺講座上面咧就互相交流啦，係啦，咁啊請你咧臨走之前嘅時候，亦都咧就係喺下邊條 link 嗰度，喺一個時候咧撳入去嘅時候咧，可以咧係做我哋嘅長期會員，第一代嘅長期會員係免費嘅，咁將來嘅時候咧，我有所有嘅係出版啊，或者係所有嘅係製作咧，都會係定時係傳送俾你嘅，咁有好多本身嚟講話可能對你有益嘅係呢一個資料咧，係可以大家分享嘅。OK 啊，好多謝你，拜拜。